一題，你最想同主人做啲咩呢？去跑草地咯，玩飛碟咯。臘腸仔就最鍾意跑同埋最鍾意玩，唔好韞我喺屋企咁耐啊，真係好悶噶。去公園玩波波，玩飛碟，跑到飛起，拉布拉多好鍾意同主人一齊玩噶，唔好淨係韞我喺屋企啦。去公園跑草地啦，聞下有冇怪味。史納莎中意同主人一齊探險，唔好韞我哋喺屋企咁耐啦。去公園跑草地咯，追飛碟。高爹啊最鍾意跑，最鍾意玩，唔好韞我喺屋企。咁主人有冇做咗啲咩令你唔開心啊？有啊，成日都掛住返工，唔同我去街，唉，好悶噶，真係。主人成日唔同我玩飛碟，仲將我個波波收埋喺櫃頂，點解唔同我拋波波？有啊，唔幫我刷毛咯，我啲毛毛打晒棘好痕噶嘛。主人仲成日唔俾我查啲怪聲喺邊度嚟，佢把聲仲大過我嘅警報，俾多啲機會我查案啦。唔帶我出街，我最傷心噶啦。仲有，唔好對住我食嘢，之後有俾啲好油好肥嘅嘢我食，我個腸胃會呱呱叫。第三題，你鍾意點樣俾人摸啊？順住我個長背脊慢慢摸，仲要勾下我個肚腩仔，唔好拍我條腰。我個身咁長呢，你拍呢，我就會唔舒服噶啦。大力啲搓我個背脊同埋條腰咯，唔好淨係摸個頭啊！我會以為你唔俾我跑噶。我鍾意輕輕咁樣捽我條頸同埋背脊嗰啲硬毛毛，但係千祈唔好摸我條眉毛，如果唔係我會以為你挑機噶。順住我背脊啲毛慢慢摸，仲要摸下我個大 pat pat 嗰啲毛毛，但係千祈呢就唔好大力拉我條尾巴。雖然我冇乜尾巴，但係我會對住你扮惡噶。最後一題，你希望主人點樣愛惜你呢？多啲帶我出去跑跑跳跳咯，定時睇下我隻耳仔，要清潔下佢咯，同埋我條脊椎。如果我拗到隻耳仔又紅又有臭味，或者我行路怪怪地，你就要同我睇醫生噶咯。帶我出去跑跑跳跳，定時同我檢查耳仔同埋關節。如果我行路怪怪地，眼睛紅紅地，就要同我睇獸醫啊。多啲帶我出街查案，定時定候同我洗耳仔同埋洗眼仔。如果我拗毛拗到又紅又腫，行路怪怪地，即刻帶我睇醫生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多啲帶我去跑跑跳跳，定時檢查我耳仔同埋關節。如果我行路怪怪地，或者隻眼仔紅紅地，唔好諗，即刻帶我睇獸醫。